中意睇我哋頻道嘅人，記得訂閱、like 埋我哋條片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中意釣魚嘅朋友啊！尋晚瞓覺嘅地方啊！集大南水啊！靚啊！早晨。插住先。你有啊？有啊！我係喎，震啊！你都有啊？你都有㗎應該。哦，白鰾。邊個？我。得唔得？中啊！哦，支竿都喐啊！係啊，我啲粗嘢都韌啊，爽啊！係啊，好細條嘅臘魚啊！中嘴邊，仲係打緊龜啊呢個！我有喎，原來我有喎。係啊，養下佢啦，中啦已經。應該係池仔嚟嘅啫。啊，入晒扣啊！第一特寫啊！大刺啊！哎呀，大刺啊！臘魚啊，赤鰾啊！哇！飄向我嗰邊啊！所以我依家得埋而家。啊，又係講咩嘢喎？黑沙定白鰾位條？哇！孖鰾啊！哇！打孖獎？係兩個鰾咩？我貓啊！我目標一條2斤雞嘅啫。大條啊！我支竿咁攣法，應該都好撚大條啊！雞啊！係芝麻斑，雞都好啊雞。環拖啊？環拖。哇！屌係啦！有。哇！有鬥力過呢條。試下個魚啊，邊度試下邊度。呢條係黑沙嚟嘅。新嘢，新品種。OK。係都好，做到嘢。19米冇理由棘嘢㗎。冇啊，冇理由棘嘢啊。煙仔啊！啊，有機會喎！哇！張紅都得。張上紅。哇，好大力啊！好大力啊！睇下。阿紅踢得過啊，阿紅。咩啊？喺10零米喺度扯緊啊，同佢鬥力喎，見到？咩嘢啊？咁撚大條咁樣好似。係啊，好大條㗎，喺到。喺空中中㗎。哇！屌你咁啊！有問題，攞支，阿哥攞先，攞咗條絲先，擺低個撈機，我揸呢個。阿京啦，咩嘢嚟㗎？哎呀，屌多得。阿紅隻好啊，紅。哎呀，甩咗啊！哦。喺度。邊度？阿紅隻佢阿紅。撈機。中咗㗎！哎呀，咁大隻！哦 ，sorry 啊！拜拜啦，同佢講。丟！隻歐細啊，可能阿哥。可能係啊，我收下鬆撚咗嘅。屌！阿紅喺22米度啊，紅。有啊，張紅啊。係啊。10零斤啊！識抌翻落去喎。係啊。識抌翻落去喎呢條嘢。識反抗啊！識反抗喎。哇！你個綁繩鬆唔鬆㗎，阿哥？鬆㗎，我唔教咁緊㗎，你唔使理佢㗎，由佢就得㗎啦。我鬆㗎。俾阿迪迪話撚完一次，我唔會教撚死佢㗎啦，我教撚。舊規矩喎，我拎個台你收呢條大嘅呢條，阿哥，呢條一定大。嗱，我拎台，真係冇張紅咁大喎，得8斤㗎喎，阿哥呢條。8斤啊？又張紅啊？唔會啊，張紅應該上緊嘅一路。應該唔會啦，應該掉翻落去㗎啦，冇咁快應該。上！大條嗰啲。哇！掂啊！我都話真啲啦。哇！呢條都好撚大條，呢條。唔夠你頭先嗰條大啊！你條大。真啲，赤鰾。嘴邊咋？
釣唔到張紅咧呢啲鈎。唉，冇計啊，嘥撚咗頭先差啲。呢條水唔撚到喎，好撚慢喎上得。推盡㗎我。打孖。屌兩條嚟嘅閪佬！屌你個人咁撚重啦，黐撚。咁撚重啊！唔撚幫你啦，好啊？哦，冇撚幫，有夠喎。甩黑沙嚟嘅。兩條。黐撚線。皮家叫乜你好黑沙嘅？屌你兩條都係。又係嗰味嘢。又係啊！耶！又釣質魚啊你！非洲質。叫啲落去送。屌又係非洲質。Yes， 有啊！雞魚啊！黑沙。我哋咁講。雞啊，大雞。哦，肯定有成幣收。Yes。肯定有成幣收係咪先？雞嗰就俾全幣，黑沙就俾食完飯啦，係唔撚同啲嘅。食完飯啦，係唔撚同。又係我啊！翻嚟啊！哇唔上嘅。21啊，仲係好慢啊，兩條或者係兩條大雞可能。見唔見啊？一條定兩條啊？睇唔到。一條。哇好重喎！雞啊！哇大雞。唔食細米，好細條啫嘛。甩。得啦。哦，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靚。雞呢啲黃雞啊，好撚黃呢啲。有你都仲有咁撚多喺度。阿勁有啊？響大佬啊又係。誒，巴拉。正。鬧機啊！你搞掂咗你嗰條。哇！金頭雕啊！係啊，絲臘啊！絲臘，哇！咁撚大條絲臘，黐撚線。人界啦，全程直擊。好在你細咗啲先再嚟幫我啫。係啊。好撚大條喎，影。係咯，好似係喎，你先啦，攞條魚先。哇，好撚大條喎！係啊，好撚大條啊！你嗰條。係啊，好大條喎！好撚大條啊！一條定兩條啊？咩嚟㗎？斑嚟㗎？雞。斑嚟㗎？斑嚟。嚟㗎嘛？肯定係斑啊！係啊，斑啊！啊唔係赤鱲啊。唔係赤鱲。斑嚟㗎！哇，搞咗紅色啊！紅鉗都好犀利。阿勁可能幫拖喎。啊，紅冇收喎！斑嚟㗎，瓜子嚟㗎，閪佬！收咗條魚先啊，阿哥，瓜子嚟㗎。成哥。斑嚟㗎係嘛？肯定係啦，收。瓜子。哇！哦，真係喎！哦，勁啊！大條瓜子喎，影相先。瓜子嚟㗎嘛？白尾喎。條尾白色嘅。哇！好撚大條喎呢條，哇！啲鈎真係得啊！哇！咁撚震，又係收唔到上嚟喎。唔知，希望係嗰隻，都好撚大餅喎，都係。阿紅，我收唔到阿紅，我收唔到啊，完全。升高。似翻喎，阿哥。撞爆石嚟㗎，屌你個閪，垃圾嚟啊！撞爆石，咁啊試撚彈啦。撞爆石咁啊試撚彈啦，屌你老味，就咁扯啊！屌有冇柒？冇扯，咁咪磨佢咯。撞爆石呢條係喎，撞爆石喎。你又有身份證？我幫你計。解咗啊！解咗。阿紅走得，又有身份證，不過垃圾。阿紅中定我中㗎？呢條咩嚟㗎？呢條阿紅條絲嚟㗎。哦，等下先，冇喐。阿紅冇喐。冇喐。邊個？係啊，摁啊。雞魚。大咪雞嚟。正啊，靚雞啊。好黃啊！呢度啲雞。係啊，靚雞啊呢啲。
黐緊線嘅兩，頭先嗰綠藍機，兩個手掌半啊，黐緊黃翻喎，即刻。發尾芝麻，白尾芝麻係乜都有啊，係啊，呢啲係白尾芝麻。係啊，好好食哦，㗎，係喎，條尾白色同埋皮白色喎。好好食㗎呢只。哇！點解大？哇！啲雞魚咁閪大條嘅啲雞魚。哇！石碼頭啊！一垃圾，乜撚都有喺度。最撚難食嘅魚。新品種，新品種，新品種。唔好嫌佢啊！派俾人啊！睇邊個唔相熟嗰啲，阿榮咯呢啲。係啊，即係嗰啲爆連尖啊、撞爆石嗰啲咧，鬼頭刀啊、煙仔啲啱啊，佢話啲好食啊呢啲。阿勁咯，有可能。我咯，我都有魚啊。我冇收啊。唔係睇邊個收，佢你又唔收嘅，你又冇事嘅，冇收嘅。我唔收住啊！你收咗先啊！我費事棘到你哋啊！你唔上魚啊？喂，大佬棘到你哋燒手噶，冇事啊？收啦。我有條魚喺度㗎，我有條魚喺度㗎，一定。哇！好撚重喎呢條，好撚重喎！成哥好撚重喎呢條。睇下幫手。睇下撈機。哦，咩嘢嚟嘅？唔知。哇！真係要撈機喎。呢隻撈機。班。哇！大紅油。 Yes，做到嘢，仲差2條紅油。哇！正啊，好撚多品種喺呢度。哇！好撚大條啊！好大條啊！得。細啲嘅瓜子。哇！做到嘢。慢慢，唔緊要。你揸住先。喂，呢條好食喎，呢條細條啲喎。呢條靚啊！呢條屌你老味，哇係勁喎！哇，食咗好撚多蝦啊個。係冇所謂嘅，有佢食咯，我哋咁撚多蝦，有佢食，食撚飽佢。係啊，最緊要上翻嚟嘅，上翻嚟見我哋一面啊！你呢條靚啊，食用裝啊，啱你一家人啊，4口。呢條唔沙皮啊？邊條啊？呢條一定唔沙。唔使貪大嘅呢啲魚都係唔好貪大，玩就要貪大嘅。幫你拍片先。哇，細撚嚟嘅。第二條啊。紅油啊，又係。又紅油。細咪，使幫手。輕鬆。食用裝。玩手撕好撚痛啊！呢啲。係啊，呢啲幾緊燒手啊！呢啲。你都中啊？正。雞嚟嘅。係啊，1蚊雞啊，1蚊雞好，1蚊雞。哇，多角度中。哇，大雞。中2隻鈎啊！做咩啊？哇，邊個中啊？咦？我又中，你又中嘅？食晒2門咯，個撚屌。唔係。咦啊？使影相啊！影張相啊！要。公平起見喎要。呢度有一隻鈎。呢度有一隻鈎。呢隻啊勁嘅。哇！要手撕收喎，要拍撚住佢先得。差唔多未啊？嚇？哦，你到咗 call。好噃。識反抗。慢慢啦。哇，好撚大條啊！屌你個閪！喂！冇事。再嚟都屌。大碌啊！哇！屌你老母閪！哇！做到嘢。我嘴邊啊我。係咪指甲做㗎？哦？唉，我單勾咗。係
我隻紙鈎嚟嘅。梗係你嘅紙鈎啦，問你借噶嘛。好撚大條喎呢條，黐撚線。可以入到噶咯。入到啦。哇！一條好撚大條。好撚大條喎呢條嘢。好撚大條。係冇雞。哇！60啊！今次環拖都幾撚勁喎，又係大嘢嚟喎。出街啦係咪嘢？唉，又係。你話俾阿輝聽，你話係啊，俾夠兩條俾你。係啊，阿輝呢條俾你嘅呢條。係咩嚟先？哦，大雞！哇，好大條呢條，呢條影相呢條。俾啲空間我。屌撞爆石嚟㗎，冚家鏟。撞爆石嚟㗎？係啊，屌！阿輝嘅，唔撚鬧啊！冇撚鬧啊！屌你！我以為大雞添，屌你老味咁撚大條。甩啦！屌你個閪啊！一睇佢有點你啊！屌你老母閪！屌，我以為大雞嚟添，咁撚大力嘅，阿輝嘅。頭先都講咗啦已經。阿倫，你兩溫柔。我頭先嗰條啊。雞啊！連尖啊！雞啊！係喎雞喎雞喎。雞真係都有雞。係係喎，真係5點鐘有雞喎。真係吹撚脹咁都中。紅友仔。又中。有啲斤兩啊！我呢條都有啲斤兩啊，上下都。要立機嘅嗰條。要立機啦！哇！我呢條都好撚重喎，原來都。哇！識走水喎！哇！望下咩嚟先？我驚又係嗰啲啊！我驚又係嗰啲嘢嚟啊！慢慢上啦，叫起家幫你啦。哦，唔使啊，冇啊。乜嘢啊？哇！好撚精靈啊！露閪攞隻大嘅，試下先。翻埋咁啊！呢個 moment 咁震法咧，好似我頭先嗰條啊！好似我頭先嗰條啊！嗰條閪魚啊！有20幾邊。啊！一陣間望到，如果係嗰啲嘢，唔撚鬧啊！喺個底啊！係咩？係啊！我一落翻底啊！唔係啊，嗰啲閪嘢嚟㗎。咩閪嘢啊？你嗰啲閪嘢啊！屌！你試撚啖啦！唔撚鬧啊！唔撚鬧，中唔中7啦！高個竇啊！撞爆竇啊！爆竇！如果你3條喎，4條喎，中咗。仲有幾多？差唔多。誒，到啦。翻去先。重唔重啊？誒，翻喎好似。啊，似啊！哎呀，班啦！青班。哦，莫哥已經9點咯。哇，好波啊！差唔多甩啦，呀，做到嘢！俾我兜過去接。青班，做到嘢，嘢上先，撳佢出嚟先，隻蝦，哇！蝦白頭。黐撚線，咁撚重呢條閪魚，係啊，連尖鬥啊我係。乜嚟啊？仲有隻唔知乜，真係呢啲閪。屌，睇佢咁銀化就知啦，知係咩料啦。又係我熟悉嘅 friend。喂，過10條啦，咁大咁嘅 size，見到未？你啊！哇，好撚大條喺度嗱，好冇喐，阿哥，哇，好撚大條呢條。哇！得啦，鬆放地。哇！好波 ，yes，好波。
夠數夠數。呢條有10幾啦。有啊，呢條一定有10幾，我可以幫你影相呢條。攞蝦，種蝦，種蝦係咪紅啊？種蝦。種蝦啦。你老母係呢個白石真係你老母係。見到猛啊！使唔放棄啊？呢個唔使放棄啊，佢收得好撚麻。正啦，阿經啊！咁樣大啲。再嚟個。點問個太陽好喎？拎嚟啊！太陽。係啊。啊係喎係喎。第一次中啊！冇咗啊！打橫呢條魚，打橫條魚。好撚重啊！擰一擰佢啊！係啊，咁樣先睇到隻條魚，咁樣先靚啊！哇，掂啊！有啊，10零斤呢條有。即係相比你嗰條好細條。係啊係啊，相比嗰條細條啊。我又做翻隻。有啊。誒呢個人。哇又中啊！唔知咩嚟嘅。哇！嗱，勁你一路水去快嘅，教叔呢個望頂 OK 啊！好似地地話齋，總之有個張力就得㗎啦，其實佢慢慢收咗上嚟㗎啦。係啊。啊射得係啊，攞撚死咗啊！佢鬧你啫嘛，唔會鬧。呢啲錯一次就夠啦，呢啲。佢知道。係啊係啊，有經驗啊嘛。玩開班啊！仆街冇佢嗰條咁樣大條添。冇啊！你咁易上。你真係拍片唔攞鬧機㗎？梗係啦。應該翻嚟㗎有可能。應該係翻啦。連尖。我都中。你都中喎。Yes yes yes yes。一個。yes。你攞個鬧機嚟好喎。啊係喎係喎。唔落油啊！落地接啊！又影下自己嗰邊啦！哇！你咁快嘅？我細條啊細條啊！我快過你喎上次。唔好落住阿勁，兩個都做，可能要幫手阿勁。大唔大？大。哎呀，我甩咗啊！你甩咗啊？好玩喎！爆啊！個鈎唔得。尖嚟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走。哎呀，又爆！用3拎啊！屌，冇得煩啊！一定唔會，我爛咗頭先隻鈎，個鈎尖爛咗又係，冇理由上。3次咯喎。第3次啦。唔好喺嗰度埋喎。冇啊！我直情黐晒底啊！黐晒底啊！佢都唔細啊！爆咗個準就得㗎啦。哇！終於發威啊！唔會啊，100% 唔會啊。係啊，摁翼都唔肯上嚟啊。依家發射幾邊啊？叫話冇俾對面嗰隻人睇。唔使你，係啊，專心釣魚，扯翻你頭先嗰條班翻嚟就得㗎啦。鬆咗？喺度啊！你成個你嗰邊望住睇下有冇啊？得。OK。如果有我俾你鬧啊！冇，可以落網，喺呢度㗎。喺嗰度，翻嚟㗎，鬧得。冇喐，阿哥，哇，邊個？鬆房頂。同我條差唔多。同阿成哥條差唔多。我呢度中啊。掂。收工啦！嗱，佢唔中壓㗎，你睇個撚嘢。慢啊嘛！你咁樣死推佢得㗎啦。係啊，唔撚使理嘅。你唔撚使理佢啊！下餐我未中嘅喎，頂啊！睇埋你咯。啱啱嗰個食蝦，啱啱冇邊位？換咗隻鈎佢，亂啊！唔好濫用鬧機喎。哇！得阿哥，冇問題啊！你咩術啊？冇問題啊！細條到隻雞，雞嚟㗎？哦，雞唔睇啦。你又唔好咁樣話佢，係咪先？呢條閪赤立幾閪大條？誒，關事頭。嗰條閪10零斤啊！呢條嘢。啲絲好大，好撚大條啊！黐線。呢度仲有條斑，幾條斑？
嚟，哇！我影緊啦，我影緊啦。哦，3條啊！你嗰條啊？哇，3隻都唔同款嘅喎，睇個細。咩唔同款啊？個樣咯，唔同款㗎，3種都唔同班嚟㗎。佢啲一點點㗎，啊邊個隻？哇！呢4人撞爆石。垃圾魚。垃圾魚，哇！大雞大雞，哇！黐緊線嘅呢條大雞。呢啲係叫到唔想見㗎啦。哇！啲巴辣，巴辣，紅油啊！紅油 OK 啊，紅油。巴辣，紅油 OK 啊，紅油。哇！瓜子，喂，哇睇哇！子㗎，哇！瓜子。屌你老味大條到啊！黐緊。細瓜子咧？揾翻出嚟。呢度瓜子。哇！食用裝。哇！條瓜子都好大條喎。好大條啊，正啊！食好撚多餐啊！睇嚟又拎翻去公司度又輸幾萬蚊啦，又抵輸啊！又要請食飯啦！哇！我哋4個人啫喎，幾撚多啊！黐緊線。啊！啲赤臘，望撚翻先。赤臘。係啊，仲有收啲赤臘。哇！黐撚線嘅。哇！紅油其實都幾撚多條喎，都1、2、3、2、4。紅油多㗎。都好撚多條喎，紅油都。係啊。嗱，我赤臘都2條喎，赤臘。我話你掉咗2條。係喎，掉咗2條喎，咁撚記咗添。呢條細條啲。哇！撕啦！哇，睇下先。撕啦！清出嚟。哇！黐撚線嘅。呢啲等你整條大嘢。呢啲啊嘛。整條大嘢。屌你老味。貴你幾多啊？呢條？係呢條貴好撚多啊！呢條。哇！呢條有5斤喎。有喎。應該有喎，好肥啊！好肥啊！哇！屌你大條到爆嗰條。條瓜子大條喎呢條。哇！哇！掂啊！影到啊！反而呢條好啊！呢條食用裝。呢條食用裝啊！嚟！屌你老味，清佢上嚟。嗱呢條先正啊！呢條。哎呀！呢條正啊！呢條。唉，今日粗粗地啊！哇！屌你！2隻腳掌啊！你嗰條嘢黐撚線，你連尖大條到真係黐撚線嘅。好大條啊！我話好撚大條。同條赤臘差唔撚多嘅咋，真係差唔撚多嘅咋。屌你，2個腳掌啊，黐撚線。就係呢條乜嘢咯？後攞嗰條瓜子影下相。邊條？呢條好撚大條呢條。呢條都大條喎，呢條。呢條真係。冇啊！呢個拍片，我拍片嘅咋都係。得，係啊，都係拍片嘅咋。攞條青斑啊！你唔使影啲俾嗰啲人睇啊？係咯。佢影啊嘛。俾邊啲啊？嗱，嗰啲白頭咯。嚟啊！橫掂你污糟啊！影到相。咁要揾人咩喎？要揾人要射一射我。要射光我幫係啊，調翻轉背光又好撚勁嘅。背光我睇唔到你條魚啊。係啊。誒得，懟前啲，係啦，懟前啲。重咧。哇！好撚重。連尖都要喎咁樣。呢條幾撚大條啊？呢條黐撚線，同 level 啊！要咁樣影啊？啊係你咁樣影，阿勁係啊，豆哥我幫你影。連尖好大條啊！黐線啊！打平啊要。有2條赤臘啊！仆街！哎呀，睇唔到。影啊！睇唔到。喂，成個寶刀、寶劍啊！打孖你2個，哇好難睇喎，睇唔到喎。要打光啊！要打光喎。誒得。哇！得 OK。哇暗得滯添，對低啲咯，阿勁，係靚。個頭咬翻嗰啲。阿勁個魚身。搭多條細嘅落去。好，倒冰面。哦，呢條都好撚肥啊！呢條都。細輪啊！塞咗先，跟住佢拎個手邊。咪落翻。唔夠冰我可能。有。可以直接走。都得㗎，最後收穫唔上。係啦。車先啦。係啦。我一定得。